一講起工藤紀子咧，一定會諗到小雞、小企鵝同埋野貓系列㗎啦。咁野貓軍團系列咧，最近就出咗橋梁書啦。其實咧，除此之外，仲有一套叫做《加利達大冒險》，都係工藤紀子出嘅橋梁書嚟嘅。加利達咧本身係一個海盜船嘅船長嚟㗎，佢唯一嘅船員拍檔咧就係呢一隻叫做奇羅嘅蜜蜂仔。喺漫長嘅雪地冒險過程當中咧，加利達因為抵受唔住持久嚴寒嘅天氣，慢慢進入冬眠狀態啊！一個又一個嘅危機咧，搞到阿奇羅一隻蜜蜂要獨力面對啊！好彩上一集咧，海盜咧就送咗佢哋一個法寶，令到佢哋可以渡過難關，同埋咧今次仲要遇到一班咧咁啱喺度拯救春天嘅雪橇犬，陪佢哋咧一齊喺雪之國嗰度咧一齊去完成個旅程㗎。療癒又奇幻嘅劇情咧，小朋友一定會中意睇㗎。